直鏟埋嚟嘅。哎呦！哇！啲水層逐到係都要死俾油嘅，撞死你啦！睇落嚟啊！唔使咁大油嘅，買嘢。呢個係我哋今日嘅女船長。唔使咁大油㗎，7成。唔得啊，唔開得細啊呢度。咁咪瀨嘢？係咪入咗波啊？女船長今日叫我哋坐穩啲，點解部機咁嘈嘅？風波都大油嘅咩？喂，行前邊喎！係咪後波好啲啊？入唔到前波，所以到後行。有冇袋好啲嘢先？冇前波嘅咩？而家有啊，即刻有。哇！都唔使咁快喎，好難搞喎咁樣。今日我哋點解我會捉住你隻手嘅？要走開啊你！有命翻嚟執到啊！有命翻嚟執到啊！啲游水係咪嚟啊？游水咪游水，未唔識游水咩？落水唔緊要，驚俾個泥死，一隻泥埋嚟泥。叫佢泥姐咯。泥佬啲嘅泥佬。一下油就死火啊！撻唔着啦部機啊嘛。喂，你唔好剩完啦，不如果細班唔喺度嘅話，真係你哋真係冇得整啊！細有啲嘅意思係話，不如你唔好姓袁改姓黎啦，好唔好啊？泥賣牌啊！泥石角啊！正，好安全嘅女船長。有咩依喐咪後波咯？佢最叻後波啊！好彩冇浪。唔使後波，識咗個計，慢慢撞埋去。飛撈邊咩？我哋喂，你喺嗰邊啊？你烏低啲，佢睇唔到前面㗎佢。走啊！咁樣太遠，我哋白。我袋都仲喺Jackie度。嗱，呢個油咪啱咯。頭先個好勁油嚟啊嘛。係啊，勁有佢有會快過佢都掹重雞㗎啦，而家。呢個有3成4成油嘅。真係慘。邊度嚟啊？隻頂？電話又響，夠鐘起身翻工啦。喂，屌你！呢條撚嘢！你烏低啲啦，佢睇唔到啊！誒，嗰隻啊，俾嗰度啊！乘客都冇叫你停船，喺個水泡嗰度。唔係，等佢睇下仔，睇佢搞唔搞得掂先。爬啦你！唔夠力扯。你幫佢。你唔好企喺個後嗱，面。唔好即刻入波啦，好撚大㗎。喂，扶晒啦，扶晒啦。佢收油先至入波嘛。都話唔可以慢油咯，呢部機而家。錢啦，你唔好收油啊！得啦，我哋爬過啦，到。點解前？喂，扶實啦，佢有嚟啦。做乜後波？做乜後波？做乜後波？唔好後波啊！做乜冇？係啊，點解要由前有後嘅？力啦！喂，停！未啊未啊！熄火！唔好扭油，係咁啊！唔使撞埋得㗎啦。我真係擔心你真點樣翻嚟。你唔好拱過去一個人過翻嚟我呢邊咯。有冇喐？好上佢嘅腰，等緊呢個。今日用呢個黑雲。頂叔叔中啊！耶！哇，第3條。哎呀，大啲添喎！呢個中啊！耶！好細條。哇，揾水啊！哎，都唔細喎 ，OK 喎。我又智障。一步。食緊啊，魚仔啊！好，有嘢劈。哇，原來中㗎！我都有嘢劈。哎呀，哇，好玩啊！原來中魚㗎，唔喐㗎喺度。哇！咁我玩下佢先，嘆下魚先啦。爽死啊！呢個蝦肉得食啊嚇！
喲，啲細條係咪啊？有冇？細條 BB， 哎呀黃腳啊！喂喂喂，又拎唔到啦！哎呀！哇！呀！喂，食，沉，耶！沉咗啦，哈哈！沉到梗係，哎呀！哇呀！你又中啊？呀！哇！啊！哎呀，我拎唔到啊！點搞㗎？哎呀，我爭你一粒750g 嘅鉛啊！上次甩得受過你嘅誘因，做人飲水要思源，就係鉛，一粒鉛個鉛。哇！頂叔叔，係啊，點啊？咁啊嚇，一個鏡頭冇花到。哇！呢條好咁標嘅，大啲啊！呀！好勁咁喎！咩料啊？哇！黃腳仔，仲啊！哇！都係黃腳仔，喂，黃腳開口喎，妹好耐，哇，嘴皮啫。哇，甩咗！哇，烏頭咁大條，你中咗喎！叻！船底中㗎，咦？收啫嚇，大咩大力？得吧？係啊，大啦！你又中啊？叫咗2次黃鴨葱，2次烏頭，好撚霸氣嘅。烏頭。中啊！哇！我咧，我食佢嗱，我中啦啩？誒，有魚啊！胸口度翹咗乾啊，好似。哇，大喎！哇！真係大喎！細啲係咪？下咯，即刻。冇啦，我唔記得帶電。嗰盒綠色嗰盒嘅。影下啲魚先。哇！今日收穫豐富，4.9，準備收皮啦。睇下仲有冇收皮魚，整多條，繼續努力。因為尾段都冇乜點影。落海喎，有啲咧個窿係個窿。魚獲少少，哇！
條女啦。 70條 ，OK， yeah， 今晚鹽蒸。喂，好啦，着到，快啲入去。喂，坐穩入波啦。俾啊，俾有入。唔好錯斷啊，錯斷就入唔到岸㗎啦，我要爬㗎啦。唔使翻屋企㗎啦。係啊，有 feel 啊。坐穩。到底你經過什麼事？嗱，今日漁獲多多，大家開心。不過有驚無險，好在打得着。而家避翻到去唔知啊。有命翻去執到啊！每次真係笑料多多，都係呢部機嘅問題。掹盡雞㗎啦，我哋而家掹盡雞㗎啦。